歡迎大家收睇星色海岸線，我係 Peter。好啦，我哋嘅目標就係拍一個身處地圖。好靚，哇哇！唔知點解一開箱就見到呢個咁靚嘅三個遺跡啦。係啊。唉，廢到咁。好啦，我哋去睇下有咩先。係掘啲木。啊好，我哋去對面。大鑊啦！三個大把怪。哎死！你睇下，我而家已經冇咗三個機我度，真係失敗。我哋你喺邊啊？而家嗱，邊個有木啊？俾啲木嚟啊！好啦，唔知邊個識唔識整啦？之後呢，我就而家整個木稿啦，呢個就係咁整啦。係木條啱啱整咗啦，個個應該識睇嘅啦。好啦。好啦，俾個你自己拎。哎呀。好啦，你掘石頭啊，我唔掘啦，我繼續掘木。吓，咁你俾翻個稿我俾翻，喂唔好啦，就咁好唔好啊？嗨得滯。5分鐘啦。15分鐘啦，30分鐘好冇啊？30分鐘啦，就咁啦。係啊，對邊個？例如呢？係咩？我今日都有返學喎，但係點解唔見嘅？係咪你樣衰得滯咋？喂，俾啲石頭我啊！俾啲石頭我啊！俾啲石頭我。我要石頭啊！好啦，唔使俾咁多我就死㗎啦！整個箱先，整個箱先啦。我哋住喺下面啦。啊係喎，我哋去沙漠遺跡咪得咯，之後封住晒。我哋喺入邊住。算啦，咁當我冇講過咯。疏。佢叫咩啊？佢睇得太多鬼片啦，真係。心理有啲問題，可以變成變態啊！遲啲。死得好慘嗰隻。好啦，係時候要死啦，因為
唉，殺咗我好冇啊！互殺啦，互隊啊！Celia互隊，快啲！我冇機我到啦就。誒，唔好啦，蘋果都唔可以嘥啊嘛，互隊啦。耶！加油，繼續，好。搞掂，我翻返嚟啦。誒，我乜嘢都冇跌出嚟，真係幾好。搬咗好耐啦，我咁醒，後扮，哇，有咁多樣冇嘅，啊係喎，醒喎，攞遺跡嗰啲，對唔住，木棍有呢度，呢度，俾埋呢個你。咩叫掘樹啊？叫伐木咯，OK。掘樹係成個樹掘晒咯。唉，好啦，而家玩自室遊戲。我整嘢，你哋去掘樹啊！我整床俾你哋。個天花板要高一格。高吧，我整。我要3嚿石頭。3嚿啊！1、2、3，得啦。哎呀，哇！俾咗勁多你。我整俾你，我整俾你，我整俾你。我整啦，我自己整啦，我整㗎。我俾翻你啊！我擺喺箱裏邊。使唔使分房啊？你梗係要啦。係喎，咁樣咁細。未有勁嘢。不過我唔可以同女仔坐啊。唔係唔可以同女仔瞓。4嚿嘛。咩夠啊？夠啊！好啊，我哋去掘嘢咯。係伐木咯。Apple 啫嘛，你咪執咗佢啦 Apple。Hi Apple。Apple。Pineapple。Shellfish。Ugly fish。Pea fish。Shellfish。Banana fish。我哋班有一個咧係外籍嘅同學嚟，雖然佢係中國人，但係佢係大都喺外國。佢幫我哋班嗰啲改花名。喂，唔好玩。仲有佢有中文。唔可以咁樣話人噶嘛，我唔會 cut 呢段㗎，俾老師睇到我都唔知點。Puppy。玩完啦。唔係你幫我反咗啊！爛㗎就你啊。係啊，你。得啦，應該洗淨。係勁重我阿爸坐好耐啊，由細到大都坐。搞掂啦，你唔該整床啊，俾咗啲木嚟。我整咗，不過我未擺出嚟先，發住木先。喂，天黑啦，瞓喎。晚我瞓覺先啦。瞓覺啊？天啊，快啲翻入嚟啦。我嚟。我瞓。唉。求其瞓住先啦。快啲啦，快啲啦 Pizza。我迷失咗。揾到啦。等你 Pizza，快啲。等。呢張嚟。得嘅。我跌到去地下。喂，大家見唔見到？真係少。得嘅咩？啊係喎。傻，我唔記得咗。我覺得呢隻木好靚咯。橡木？邊隻啊？唔係橡木好樣衰啊，我覺得。咩白樺木啊？樺樹啊？咩啊？邊個？沙漠遺跡。喂，去唔去沙漠遺跡啊？而家？唔去住啦，而家咁貴。我去先啦。唔好啦。我哋呢個爬咧成日都唔跟大神，咁啊係咯，真係。我哋遲早會好，明白。
邊度？啊！哇！中到呢個中到。係呢度貴咗，等等啊！啱啱我呢度唔應該喺呢度，我錯咗，應該喺下一格嗰度擺先啊。咁咪好咯，又扣血，之後又要我殺死你。唉，唔知點解突然間起屋係最悶嘅，同你講。我哋所以呢，嗱人哋呢咪就係起屋先嘅，咁我而家梗係我哋屋已經起到啦，呢個就係我哋間屋啦。我哋而家講實，希望大家唔好串我哋啊，唔該。我哋串唔起啊。咁即係我都係啦，明顯。係我哋唔識㗎，我哋喺打籃球嗰陣時識嘅。係啦，哇！呢啲真係好難忘啊，好難忘嘅經歷。呢啲咪叫緣分咯，係咪？唔係，呢叫好朋友。係啊。唔借俾你就唔係好朋友。係啊，同我作對嗰啲嚟嘅。哎呀，擺錯樹添，咚一聲咁樣，嘣嘣，喂，哇，屈機喎，好，通常呢啲人就起屋先嘅，咁我哋而家呢，就探險先嘅，係探險幾好啊，哇，我哋搞下啲新嘢啦。嘢食啫嘛，有幾難啫？喂，我去揾嘢食好唔好？我行遠啲唔整呢啲牛。之後呢，我哋又要出魔法將我傳送返嚟。邊個會出魔法將你傳送返嚟？冇啊，自己傳。唔會。係咯。等我行遠啲。我就去種小麥。種小麥有小麥咩？水桶都冇個，同我同。哇死！我都勁痛喎而家。好啊，殺埋我！我自殺。使鬼咩？喺山啊係喎，喺水裏邊自殺。你聰明。哇，好危險啊咁樣。有排。乜你咁睇唔開啊？